汁水棉花冇得彈啊！三叔，今日食剩啲菠蘿，幫我醃咗佢啊，食唔晒咯喎。醃乜醃啊？食成嗰幾粒，不如阿叔今日整個菠蘿酸甜骨俾你嗒下啦。好啊，正啦，開胃又精神啦。好，下邊我哋處理下啲排骨先嚇，落佢2羹鹽落去，落翻啲多水，落咗鹽落咗水落去，咁啊揸下佢，揸出啲血水。嗱咁樣處理個排骨咧，咁啊炸嗰時咧就唔會噴血水啦，咁啊靚仔好多。唔使焯水嘅咩？焯水，白灼排骨咩？鞋霎霎啦，好似你個面咁啦。而家啲血水咧就基本出晒嚟噶啦，咁我哋沖翻水噶，咁啊沖嘅時候咧繼續揸噶，沖到啲水啊清翻咧，咁就 OK 啦嚇。我哋將沖洗乾淨嘅排骨用廚房吸水紙吸水嘅，我哋將吸乾水嘅排骨先醃一醃味噶，半羹嘅鹽，1羹嘅糖啊，適量嘅雞粉，1隻嘅蛋黃，但係呢隻蛋咧叫雙黃嘅嚇，唔係做月餅嘅雙黃嘅嚇，撈勻佢，唔使落酒啦。家庭版唔使落酒啦，做咕嚕肉咧就落啲高度酒咧，咁就會化啲嚇，跟住落多少個生粉先，繼續撈勻下佢。你想啲排骨靚仔嘅咧，用手揸佢，揸實啲粉，揸完佢，咁炸出嚟咧就唔使岩岩杉杉啦嚇。唔使落脆炸粉嘅。做酸甜骨唔需要落脆炸粉嘅，做酸甜骨糖醋必不可少。下邊我哋調個糖醋汁，2兩個白醋，冰片糖1塊，醃汁適量，1兩個茄汁啊，1羹嘅冰梅醬，適量嘅鹽，啊撩開佢，好落熱啦嚇，落油炸排骨啦。哇，叔你落咁多油，小心三嬸鬧你啊！豈有此理啊！你又要想好食，又想老婆靚，又要禮金平，邊有咁好彩？啲油用得翻噶嘛？而家啲油咧向中間嗰度聚啦嚇，放筷子落去喳喳聲。呢個時候咧就要落骨啦，倒啲排骨落去，落排骨嗰時要小心啲嚇，落排骨落去啦，等佢定咗形先就推開佢。好，呢個時候輕輕3慢火浸炸5分鐘。嗱，靚妹你睇下。好似你隻波仔咁啊！我嚟正經。汪汪成饅頭。我睬你啊！你以為波霸葉子味咩？周身唔聚財。你即係話輕裝上陣啫。肯定啊！好啦，啲骨啊蒲晒頭啦嚇，咁我哋撈起佢先，重新開大火，將個油溫扯到180度，再倒翻啲骨落去翻炸。重新炸過個骨咧，就將個油扯翻出嚟，食起身就脆好多。